Hello，各位好，又係力哥每日分享嘅時間啦。咁呢個信和嘅柏龍衫啊，今日呢以價單形式啦開售125伙啊。咁去到上晝10:55呢度呢就話呢已經售出咗20伙啊。喺未開始之前呢，希望大家可以訂閱、點讚同分享。有時間嘅話呢，可以睇埋啲廣告佢，多謝大家支持。咁柏龍衫呢新一批單位呢就今日呢就攞嚟賣啦，150伙就價單啦，另外有13伙係招標噶。咁去到上晝10點幾呢已經賣出咗20伙咯，咁係咪好巴閉呢？咁我睇到現場先啊，咁現場呢人數都有啦，係啦，就唔算話非常之多人啦，咁都有一班人啦，或者唔少人啦。咁因為咧呢度呢。一個買家呢有10幾個地產代理啦，所以呢度呢有幾百人呢就唔出奇嘅。咁啊繼續睇啦，咁呢個盤呢喺上晝10點鐘呢，柏龍衫啊已經開售新一輪價單單位啦。咁呢價單嘅數目呢有125伙嘅，另外呢所謂嘅特色戶呢就招標啊，特色戶招標呢應該係3房嗰啲嚟嘅。咁去到呢上晝10:45呢，咁開售咗45分鐘啊，已經賣出咗20伙咯。哇，咁即係都 OK 喎，幾快喎！45分鐘就賣出20伙，即係話呢2分幾鐘就賣出1伙啊。咁照呢條數計啊，45分鐘呢就賣到20伙啦。咁應該呢去到2、3點呢應該賣得晒啩。咁陣間再同大家睇下。咁呢度呢柏龍衫呢就推出4號價單啊，咁有116伙啦，面積340尺去到692平方尺，扣除最高折扣16% 之後呢，平均實尺係啦15598啦，咁啊價錢呢都高高地嘅係啦。咁啊折實嘅售價呢由508萬去到1078萬啦，尺價14000幾去到16713啊，即係話呢接近呢最高呢17000蚊一尺啦。咁呢度仲話呢，佢今次呢推售呢啲單位呢，仲貴過之前10月9號呢第1號價單嗰啲單位呢，大約呢貴咗成7% 咁多啊。咁呢度呢就係個銷售安排啦。咁今日呢真係呢上晝幾多點呢？上晝呢10點鐘呢係啦，就開始發售啦。咁呢諗住呢去到下晝8點嘅係嘛？咁發售時間呢由上晝10點開始啊，咁呢以先到先得形式發售嘅係啦。咁但係呢，自從呢10點幾嗰單新聞之後呢，一直都係好靜嘅係啦。咁去到下晝3點鐘左右啦，咁呢度就話啦，錦上路柏龍衫已經沽出咗21伙啊，尺價最高嗰間16400，創3期嘅新高啊！咁即係話咧，由10點幾咧去到晏晝3點幾咧，係啦，成幾個鐘咧，只係咧揼多1伙出嚟啫。咁咧，似乎咧啲買家咧都好卻步啊。咁因為咧呢度咧今次嘅價錢咧，其實咧都加咗價啦，咁啊比較貴啊嘛。咁所以咧就冇咁多買家咧就上嚟幫你買啦。咁呢度咧柏龍衫啦，咁開售138伙嘅係咪？咁125伙咧就價單形式嘅。咁另外13伙咧大單位就招標啦。咁啊面積咧唔再讀啦，頭先讀過啦。咁個間隔咧由1房去到3房都有嘅，係啦。咁今日咧售出咗21伙啊，咁即係話咧125間售出21間。咁咧我唔計你招標嗰啲啦，咁你125間咧賣咗21間，即係大約幾多咧？大約1/6度啦。咁即係話咧連20% 都冇啊！咁今次咧售出嗰21間咧就包括咧6間啊2房連儲物室啦，咁啊9間咧2房噶，仲有咧6間1房啊！咁單日套現1.5億啊，係啦，咁咧啲報紙咧成日都話套現嘅，咁其實咧就唔係即時套現嘅，咁呢個咧只係個成交金額嚟嘅啫。套唔套到現咧，要睇嗰啲買家咧係咪俾晒錢咧，咁你先至套到現嘅嘛，係咪？咁今次咧呢個咧2座6樓 A6啊，咁呢個咧係一個內園景啊，應該都係向西南係嘛？咁咧比較優質啲嘅單位啦。咁面積咧467平方尺啊，2房間隔，成交價770萬1千啊，尺價16491係啦。咁咧就創咗3期嘅尺價嘅新高啊，係啦。
咁嘅單位咧坐向咧都幾好嘅，咁啊向西南啦，咁啊望內園啦，景觀有保障啦。咁但係咧只係6樓啫喎，係啦。咁你6樓咧都要賣到16,491一尺，係啦。咁所以話咧，今日咧其他單位咧真係非常之難買啊。咁而家咧仲有超過100間咧係未賣㗎。咁另外呢度咧最高成交價嘅單位咧就係一座11樓 A2 室啊，面積咧562平方尺，2房連儲物房嘅間隔，成交價910.5萬啊，尺價16,202蚊啊。咁咧暫時咧柏龍嘅系列咧總共加埋啦1、2、3期咧就賣咗1735伙，係啦。咁咧但係咧今次咧柏龍3咧其實咧買咧嘅速度咧都唔係好快啊。咁去到而家咧計埋今日售出21伙啦，咁呢個柏龍3咧應該都係售出咗200幾伙，即係300伙都未有嘅。咁即係話咧呢個盤咧暫時咧一半都未賣出㗎。咁跟住咧，我睇另外一單新聞啊，呢單咧就話咧，而家咧原來喺北京咧就嗰啲網絡平台咧唔可以隨便咧唱淡樓市啊，因為咧會俾人咧約談嘅。咁呢度話咧就北京嘅市住房啊城鄉建設委員會啦，咁咧就披露啊，為咗打擊嗰啲自媒體啊，係啦，自媒體即係咧類似香港嘅 YouTube 啊或者啲 Facebook 啊嗰啲啦，咁咧。佢哋咧就咧唱淡嘅樓市啊嘛，所以咧佢哋話咧而家咧聯合網信辦、公安等部門咧就約談抖音、小紅書係啦嗰啲社交平台啊，仲有咧同城啊、閒魚啊、咩連家咁等啊地產平台啊，要求各大平台立即展開全面自己審查，同埋即時下架違規信息啊，咁咧就會處理個帳號啊，包括咧封咗你個帳號啦。咁呢度咧就話咧，當局咧已經咧督導啊，咁嗰啲平台啊清理嗰啲樓市嘅違法違規同埋不良嘅信息，17000條啊，係啦，咁直播嗰啲都要全部要刪除啊，2300個，仲有嗰啲咩筆記啊咁樣啦，咁仲有咧嗰啲地產嘅平台咧，亦都篩查咗130萬條嘅信息啦，咁咧就將嗰啲違規嘅信息啊480條咧就下架。咁呢度仲話咧，當局咧會繼續啊對嗰啲滋擾房地產市場呢嘅秩序嘅網絡嘅亂象咧，保持零容忍啊！咁原來咧，除咗北京之外咧，上海都係咁嘅。上海咧都係咧唔准唱衰樓市㗎。如果你唱衰樓市嘅話咧，都會打擊你嘅，係啦。咁即係話你而家喺上海啊、北京啊或者中國啦嘅主要城市咧，大家咧都唔可以隨便咁唱衰樓市㗎。咁一定咧要就算唔唱好嘅話咧，都唔可以唱衰嘅，係咪？咁我哋咧睇下香港先。咁香港咧暫時咧好似冇呢啲咁嘅條例嘅，或者呢啲行政手段啦，話要約談啊，或者咧要叫嗰啲人咧唔好唱衰樓市啊，或者將嗰啲信息下架。咁但係咧呢度咧就有個淡友啦，就突然間咧喺近排啦就轉咗態啊。咁呢個咧就係曾煥平啦。咁佢就話咧喺2026年啊，中環嘅甲級寫字樓啊，同埋咧香港嘅中小型嘅住宅嘅價格咧，應該將會錄得0%至5%嘅升幅啊。咁呢個曾煥平咧，其實咧大家之前咧都應該睇過佢嘅 YouTube 啊，或者佢嘅報道噶啦。咁應該佢之前咧都係唔係咁看好嘅樓市噶啦，係啦，我哋唔好話唱衰啦，係咪？我哋話咧佢唔係好看好啫，係啦。咁但係而家咧就係比較咧就向好咗個樓市啊。咁呢度咧，佢就話啦，因為咧之前咧2023年啊、24年嗰時咧，嗰個樓市嘅庫存咧係比較多啊。咁而家咧去到2025年咧，咁啊樓市咧嘅庫存咧，即係新盤嗰啲啊，已經消化咗好多啦，已經回復翻比較一個正常啲嘅水平啦。咁咧佢仲話咧，去到2026年底咧，咁私人住宅嘅供應咧應該恢復翻咧至正常嘅水平啊。咁嗰啲新盤嘅去貨速度咧，應該可以再一步縮短去到44.7個月喎。咁呢個仲聯行啊，香港嘅主席啦，曾煥平就話啦，樓價咧今年已經見底啊，展望2026年咧前景係審慎樂觀嘅。對於中小型住宅價格咧，就睇啊會上升咧5%，豪宅嘅價格咧就會持平啊。咁租金咧都可能咧會上升0%至5%嘅。
咁呢度咧，佢就話咧，新樓啊，同埋樓齡較新嘅屋苑咧，樓價嘅升幅咧就會較明顯啦。咁新盤銷情啊，持續暢旺啊，有助帶動咧整體樓市氣氛啊，推動樓價向上啊。銀行咧下調你嘅最優惠利率啦，咁咧市場對後市咧嘅減息咧都有一個預期啊。咁將會進一步舒緩按揭嘅負擔啊。咁同埋咧，仲係咧抑壓住多時嘅住宅需求咧，已經逐漸咁釋放啦。預計成交量可望再持續嘅增長啦。咁但係咧，最後尾咧都保底啊。咁咧就話，不過啊，佢提醒咧係啦，咁宏觀經濟不確定性係啦，加上商業地產咧嘅持續低迷咧，同埋失業率嘅回升啊，咁咧對於呢個樓市咧都可能咧帶來一個挑戰嘅。咁咧，即係你話晒啦，係啦，咁你又話升啊，最後尾咧就加多句保底啊，所以咧將來或者出年啊，2026年咧，無論樓價升定跌嘅話咧，佢都係啱嘅，係啦，因為咧佢咧又話上升啦，咁但係咧亦都有好多不確定性喎，咁即係話咧唔知升定跌啦。咁咧近年咧嗰啲新盤咧真係咧多咗好多咧國內同胞嘅買家咧嚟幫手撐住嘅樓市嘅，咁去到下年啊，究竟啊樓市嘅購買力啊有冇再爆發咧？咁應該我哋要放長雙眼咧睇多幾個月咧就知道噶啦。咁好啦，力哥今日嘅分享咧就到此為止啦，好多謝大家收聽收睇，記住咧訂閱點讚同分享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